植物提取物必须要空肚服用，保健食法是每日两粒，进阶食法是每日八粒。服用脑健能够提高脑筋的灵活性，增强记忆力及视力，活化脑细胞，延缓长者的记忆力，舒缓情绪紧张，提升观察力及敏感度。产品查询热线5537-9521。迷离境界，鬼故女王张宇，呢20个古仔里面，呢、這个我觉得系最长篇、最有意思嘅，因为命运有啲嘢系你想办法逃避都逃避唔到，注定咗系咁就咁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嗌得唔够凄厉，但实际上书里面讲得系好凄厉，漆黑一片，冇人知道发生紧咩事。突然间全屋嘅灯着晒，换张，换张，换张。焕章醒咗，佢系我哋呢篇嘅男主角林焕章。佢老婆喺隔篱嗌醒佢，因为林焕章先生近呢几个月每晚都发噩梦，一发噩梦嘅时候不停喺度嗌，好影响其他人。而佢老婆叫做银娣，林焕章好爱佢老婆。佢有一次去北京出差，喺嗰度啲妓院嗰度认识佢老婆，好靓好靓，一见到佢一见钟情，同佢赎身娶咗翻嚟。佢住嘅地方系景德镇，佢系做瓷器嘅，而佢自己本身都有几个窑，系大户人家喺景德镇。娶咗佢翻嚟3年。到而家都冇細路仔，冇下一代，但係佢對銀娣係相當好。有啲人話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。過咗3年，如果冇細路仔嘅話，呢啲大户人家會娶妾侍啊，啊咩咁？但係咧，林焕章係從來都冇諗過呢樣嘢，佢依然好愛佢太太。但係唔知點解林焕章成日都发噩梦，佢一个好先生，飙冷汗。今日佢出到铺头喺度计数，突然间隔篱火烛啊，火烛啊！隔篱间铜铁铺老张嘅火烛，林焕章好紧张，拉晒所有嘅人出去救火，卒之火熄咗。老张的尸体抬了出来。林焕章望着尸体很冷静地离开了。没有人留意他，因为为什么可以很冷静？昨晚发的噩梦就是这一刻。之前见了一次，今日真真正正俾佢再见到，就咁老张唔喺度啦，烧到烂晒黑晒，唔知点解佢成日发噩梦，发亲噩梦几日后就会出现噶啦，每一次都系唔好嘅事。有啲人话，有啲人有鬼眼，点解佢唔话俾人听？你话俾人听要信先得噶，人哋要信，啱唔啱啊？亦都唔知避唔避到，又唔知真定假。但係林焕章近呢几个月，你话佢特异功能有得，做乜嘢都得。佢而家基本上每晚都发噩梦，冇办法好好咁瞓一觉，心理嘅压力好大。其实今个月里面已经第三次啦。第一次做噩梦嘅时候，就梦到隔篱屋何妈妈夜晚原谅自尽，第二日真系见得到，第二次见到自己嘅表弟喺赶车
翻到景德镇嘅时候，遇上土匪，卒之俾人哋乜都抢晒，好在人平安。第三次就系咁啱，老张屋企同碟好大火，烧死咗。佢唔知可以点样做，恶门依然嚟，佢只能够坐眼睇讲，不如我哋分房瞓。如果系咁样落去咧，你搞唔掂，睇医生啦。林满章知道睇咩医生啦？发恶梦竟然有医生睇，唔系啩？佢一个相当理智嘅人，佢不如咁啦。再咁样嘅时候，你夜晚冇得瞓，搞唔掂啦。夜晚我同你分房瞓，分咗房之后，今晚林满章一样发恶梦，醒咗喺梦里面，佢见到一个成块面好浮肿。那个人佢认识嘅，块面好苍白，突然间块面烂晒，好似碎片咁向佢射埋嚟，佢就醒了。第朝早佢行咗出去铺头，因为佢有剃头嘅习惯，佢有钱，一般嚟讲佢会叫剃头师傅翻嚟屋企同佢剃，但系今日冇。去咗一家姓林嘅剃头嘅铺头，其实呢啲系好下价嘅工钱，亦都搵唔到咩钱。佢行入去，小林问佢：剃头啊，老板？系啊，我觉得你嘅人好老实，成日见过同你打招呼。今日我特登嚟剃头。小林整咗煲热水。用啲熱毛巾同佢敷咗，剃乾淨咗之後，幾多錢啊？五個錢，攞五個錢俾佢。跟住佢話：我好想同你交個朋友，我請你食飯好唔好？唔使啦，林老闆，我哋啲咩人啫？點可以承受得你請食飯？唔係咧，我想請你食飯。而家過去天香樓，天香樓，小林覺得匪夷所思，天香楼佢一世人日日都经过，从来冇入过，因为佢嘅身份唔啱，系大户人家先再去，都会更加佢嘅送菜美轮美奂，听都未听过，今日竟然有机会入去，口水流晒。好啊好啊，林老板，嗱嗱声同我林老板去咗，好多嘅侍应企堂觉得哇。林老板今日做乜嘢啊？带个咁嘅人嚟嘅，边度配啊？好多异样嘅眼光，坐喺度叫咗几个餸，嗰几只餸系少林一世人都未见过，好好食，不停咁细声讲，大声笑。点解会咁样？想话俾全世界嘅人听，林老板系我朋友，几有面子。林满章。大家风范，谈笑有道。食完饭之后，少林啊，你屋企有咩人？老婆咯，佢好啊，生得啊，五个仔两个女啊。哇，五个仔两个女，你都好勤力下喎。系啊系啊，喺度笑。不如咁啦，我呢度十个大洋，我俾你十个大洋。见就见过，手里面冇揸过。少林唔好嘅，唔系你，我当交个朋友啊。但系咧呢钱咧，你唔好乱咁花，唔好乱咁使。听日咧拎咗翻屋企吓，当俾细路仔啊读书啊买嘢食啊各样嘢，千多谢万多谢。林焕章翻到屋企呢几日冇再发我梦。过咗十几日后，突然间有人嗌：小林喺河边浸亲啦！林焕章知道咩事，慢慢咁跟住啲人群行过去，一张熟悉嘅面孔又喺佢面上，又喺佢眼中见到，就系十几日之前佢见到嘅面好浮肿嗰个就系小林。佢知道啲事避唔到，亦都唔好意思话俾人听，但係佢心
安定咗落嚟，亦都冷静咗落嚟。如果唔能够改变佢，希望可以做得更加好。所以自从呢一次之后，佢应对呢啲事嘅方式会做得更加好，亦都想办法帮到人。林焕章系一个好人，但系呢事发生咗，问题成日有冇搞错啊？咩人啊？俾十个大洋佢，点样点样？对付一啲暗暗沉沉嘅女人，有一个办法就系唔出声。林焕章就唔出声，过去咗，但系佢心安定咗落嚟，以后发咩噩梦，因为佢知道避免唔到，亦都控制唔到，所以佢沉淀咗落嚟，然后想办法去应付佢。所以噩梦对佢嚟讲，佢而家可以控制得到。今日佢两公婆又瞓埋喺同一张床度，因为佢控制得到。今晚两个好好瞓，突然间林焕章又再大嗌，因为呢个梦境竟然牵涉到银体。个梦里面又见到银体着住咗啲底衫裤，坐喺床边，有个背影。那个背影肯定不是他自己，而这个背影望住银体正面咁，他背脊对住我，当然啦，他的视线应该是望住银体，他的手搭住银体的肩，除银体的内衣。去到呢度我就醒咗，银体会唔会？会唔会唔敢谂、唔敢想、唔出声？第二晚依然发到呢个梦，第三晚都发到。佢知道呢件事一定会发生，佢想避免，但系个心情好烦躁，因为佢好爱银体，银体对佢好体贴嘅，从来佢讲一句唔话二，两个人好恩爱，亦都好少离开屋企，点会有另外一个男人会喺佢床边同佢做埋啲咁嘅事？佢渐渐控制唔到嘅脾气，喺铺头闹人，甚至有生意都唔倾落去。有阵时叫啲伙计去应酬一下就算。第四日、第五日，越来越近，因为嗰日啱啱好，佢见到呢个梦境嘅时候，对住个窗，个窗系月圆，十五，已经初八，仲有几日。仲有几日，卒之忍唔住，银体问佢嘅时候，佢发烂渣，系啦系啦，始终嘅你比六冇我大嘅，唔好讲咁多。银体喊：你讲乜嘢啊？你咪嫌我出身低？你系咪想同我分手？见到第二个女人？当然唔系。林焕章依然好爱佢老婆，但系佢冇办法控制得到，唔出声。好冷咁，女人一哭二骂三上吊，唔好讲，我哋听日乡公所，你休我啦，你休咗我走，我一毫子都唔同你攞。文体好坚决，林焕章觉得佢系做戏，你明明有第二个，你唔使同我做呢啲戏嘅，冷笑，跟住走翻去书房瞓。林焕章。去到十四嗰日，突然间成个人冷静咗嚟，变返原来嘅佢，笑口噬噬嗰样嘢，跟住走埋去银体嗰度。老婆，我知道我呢轮嘅脾气好大，你原谅我啦。哼，女人最叻就系哼，无声嘅抗议。佢话你知道啦，我发恶梦。晚晚瞓得唔好，你唔好怪我。不如咁啦，听日我送你去观音庙吓，嗰度过一晚，你同我求神啦，睇下帮唔帮到我。做乜要去啫？系咧，你去啦，顺手顺手顺手睇住我大，佢系我乳娘嚟嘅，今年
都差唔多60岁啦。佢有个最信得过嘅人，佢话：点啊，少爷，你听日同阿银体去观音庙啦，吓、啊，去观音庙啊，咁你过夜同我睇住少奶奶，啊，同我装香求神保我平安吓。顺嫂答应咗，银体望住我，系啦，同我求下啦。第二朝早15一早佢哋起行，换张个心定咗落嚟，送到佢去观音寺，有好多出家人喺度，再加上阿顺嫂又喺度睇住，照计要出轨要成都唔可能发生，应该制止到呢件事。所以林焕章又正常咁上铺头各样，夜晚翻到屋企上床，眯埋眼，突然间，少爷少爷，林焕章起身，咩事啊？快啲快啲快啲去观音寺，有啲事发生啊！林焕章唔系要嚟嘅，始终都要嚟啊嘛。究竟发生咩事？去到先知啊！佢哋冇讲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林焕章同埋啲下人冲到去观音寺，打开个客房，望到里面有一男一女，同梦境一样，一样系着住到嗰套内衣裤，身边有个男人，那个男人死咗，佢太阳穴到。有支银簪，相信银体挣扎嘅时候，俾佢玷污嘅时候，俾佢强奸嘅时候，用咗支银簪插死咗佢而自杀。林焕章淨係睇到个开头，佢唔知道个结局，係佢送佢老婆嚟嘅，係唔係佢亲手将佢老婆送上咗黄泉路，系天注定咗佢有呢个异能，定系命运改变唔到？林焕章呢一世人仲有几十年，呢啲噩梦究竟几时先可以完啊？拜拜。女士嘅头发唔够强硬。男士又有中年危机、地中海的烦恼，找啱一隻洗头水是很重要的。要激活毛囊，控油去屑、固发、育发、防脱发。我们推荐韩国 JW 洗护系列。